女仔叫咩名啊？個女仔做咩啊？個女仔係仔喊，係仔喊咯。點解嘅？係啊，要攬媽媽咯。媽媽喺邊啊？媽媽要攬媽媽咯。佢返學，媽媽去咗邊啊？媽媽喺屋企做嘢啊。哦，所以佢就想揾媽媽，所以就係咁喊，係咪咁樣啊？係啊。咁心如呢？心如有冇乖乖啊？咁有啊。返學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啲心嚟喺邊度啊？玩咗啲咩啊？咁今日玩咗黐啲牛牛嘅雪紙咯。牛牛嘅咩話？牛牛貼紙啊！玩牛牛貼紙咁開心啊！係啊，我黐雙門咯。我黐漿糊，仲有呢？仲有打埋黐貼紙咯。哦，咁玩咗咁多嘢啊！係啊。上滑梯呢？我有玩啦，就嗌到菜。好啦，等陣啦，媽媽夾俾你。短啲。短啲嘅菜啊！係啊。哦，好啦，幫你夾啦。